今年係我哋即係嚟咗呢度第31年，係第31年。應該係見過咁多日裏邊咧，全球咧係最靚嘅日落嚟㗎啦。咁第一個感覺咧就係一個好 cosy 嘅感覺，即係難得有人會咁用心咧去同你做一個咁嘅即係蛋嘅一個菜式咧。咁靚嘅地方隔離咧，就有一個電單車場，呢度係好多嘅。咁樣咧就其實睇下有啲咩選擇先啦。佢問我啊，有冇車牌啊？我話好似冇帶喎，大佬。咁啊，所謂 luxury 咧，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空間啊。Hello，你見到呢啲配料咧，其實阿驚都係嗰啲食材咧係好貴嘅嘢咯。總之有個咁嘅景嘅咧，你講緊嘅就算泰國咧，都離唔開5,000-6,000蚊一晚啊。其實咧，能夠有機會喺一個咁靚嘅地方，咁近距離對住一個真係好靚嘅愛琴海食早餐，咁近距離啊，即係好似隻手都摸得到咁。加上有一啲好清爽嘅愛琴海嘅風吹埋嚟咧，我覺得真係人生都冇乜好要求㗎啦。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我 Journey Station 嘅第一站，希臘愛琴海小島 Mykonos。咁我而家就身處於呢個島嘅西面，咁樣咧就大家會見到咧一個好靚嘅日落，呢個就係佢 signature 嘅日落。應該係見過咁多日裏邊咧，全球咧係最靚嘅日落嚟㗎啦。咁我留喺度大概6日啦，咁樣咧之後咧就會去伊斯坦堡啦，會去法國南部啦。巴黎啦、倫敦啦咁樣，跟住翻新加坡嘅。咁我全程咧都會有唔同嘅特輯同大家咧分享我呢次一張圖文嘅角度去旅遊嘅一個體驗咁樣咯。咁嚟緊呢幾日咧，我都會有好多嘢同大家分享下，睇下即係有啲基本嘅嘢就唔少得㗎啦，即係 hotel 係點㗎，飲食啊、shopping 啊咁樣咯。咁我仲會同大家分享下呢度啲特別嘅地方，例如啲海灘啊。一啲 adventure 啊咁樣，大家冇見過嘅地方啦。呢個島本身嘅一啲好特色嘅嘢啦。但最特別嘅嘢就係咧，我請咗一位 local 攝影師幫我咧係去做一個寫真嘅嚇。咁樣咧會係點樣嘅咧？大家就密切留意呢條片啦，就千祈唔好走開啦咁樣咯嚇。我自己嚟咗Mykonos度咧，就已經係第30年㗎啦嚇，有31年啦。咁樣咧就當初係我個 roommate 介紹我嚟，佢係希臘人，佢好愛國嘅，所以佢咧係都同我講話你一定要嚟啊咁樣咯。咁我一嚟咧就愛上咗個地方。咁過去嗰幾十年嚟咧，我每3-2年就會嚟一次。其實咧，無論你喺邊度住都好啦，都唔方便嘅嚟呢度。但係我本身對佢嘅感情咧，唔知點解啦，對我嚟講嗱呢個地方咧係有好多咧吸引到好多人嘅嚟㗎，尤其是喺西方嘅一啲遊客啦。有好多咧 rich and famous 嘅所謂，即係又有錢富豪啊、明星啊咁樣咧，都好中意嚟呢度嘅。咁我諗係因為除咗本身有一個咁令人咁舒暢嘅環境之外咧嚇，到咗夏天真係就係咁樣咁靚。仲有就係佢一種好自由嘅一種氣息呢度嚇。夜晚咧就好熱鬧啦咁樣。咁日頭又係好正啦，總之就好正啦。咁我覺得。對我嚟講，佢最大特色就係佢好有 personality， 有一種好特別、好高貴嘅一種感覺。咁所以咧，我好中意大自然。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呢個海啦，佢周圍嘅美景啦，同埋佢嘅食物啊，佢嗰個 vibe 啊，基本上佢嗰個 vibe 係啦 ，vibe 就係應該個字，就係最吸引我咯嚇。咁講唔出點解係咁嘅，不過你自己嚟咧，有機會自己嚟體驗一下啦嚇。向西咧就好緊要，因為咧向西除咗日落景之外咧，就你見到嗰邊咧就係嗰個碼頭啦。如果你雅典坐船嚟咧，就喺嗰度落嘅。咁另外呢邊咧就係向西嘅咧，就係呢個 Mykonos 嘅 town 啦，叫做 Kora。Kora 喺希臘文即係 town 咁解。咁就係大家所謂白色小屋嘅一個希臘嘅小島啦，就係呢啲嚟㗎啦。咁樣咯，好有特色嘅。咁佢係一個好似個迷宮咁樣嘅設計。我嚟咗咁多次咧，我都搞唔清楚邊度打邊度咁樣，咁就有增添咗佢嗰個神秘感咯。咁我咧就
我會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日頭就會係啲海灘啊、玩嘅地方啦、風景啊咁樣樣。咁我個灘咧我就會喺夜晚先 cover，因為咧其實佢係日頭冇乜人嘅，喺到夜晚咧就突然之間即係醒過嚟啦，咁樣就會係非常之熱鬧、非常之開心、非常之有節日氣氛、有假日氣氛、有小島氣氛嘅一個灘仔咯。咁樣有好多art gallery 啦，好有文藝嘅氣息咯，我覺得有好多唔同嘅餐廳食肆啦，好多嘢賣啊咁樣，嗰啲嘢都幾有特色嘅。其實我都買咗唔少嘢，其實咁所以咧我從夜晚先同大家去分享啦，咁樣咯。好啦，咁講咁多啦，就唔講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今日咧第一日喺 Mykonos， 咁樣咧做啲咩先咧？第一件大事就當然係要租個電單車先啦，因為呢個島仔好細嘅啫。但係咧個電單車係俾我無限嘅方便同埋自由啦，因為基本上咧都可以係唔戴頭盔嘅。咁而家喺啲文明社會咧，就冇幾多個地方可以咁做㗎啦。嗱，好似咩哥哥咧都係冇戴頭盔嘅。咁我而家 hotel 隔離咧就有一間租㗎啦。我以前咧都係幫襯開呢間嘅，咁而家我去睇睇啲咩租先。好啦，就喺呢個咁靚嘅地方隔離咧，就有一個電單車場，呢度係好多嘅。咁樣咧就其實睇下有啲咩選擇先啦。而家咧就好多都係呢種咁嘅四轆車啊，但係咧我揸過啦，好奇怪，佢4個轆，但係佢有個好似電單車咁嘅手柄，我揸過好難揸。唔好搞我啦呢啲，咁其他嗰啲咧都係比較輕騎嘅呢啲咯。似乎就冇咩嗰啲大馬力嗰啲都唔需要啦。嚟到呢度都係方便啊，同埋一種樂趣嚟嘅啫。我覺得都係。Looking at the bikes, want to rent one? What's the rates? Yeah, it depends which model and also what license you have. What license? Can I see your license, please? Driving license. 哇，好大劑啊！頭先我差啲咧，呢位哥哥問我 Hello, my friend.，Hello，佢問我 Nice phone, man. 嘢，佢問我啊有冇牌，有冇車牌啊？我話好似冇帶喎，大佬。咁啊，卒之好彩，原來我 always 更新呢個車牌。Oh my god！咁我可以租嚟。Two models, 125cc. One is the Piaggio Fly, one is the Yamaha Delight. Let's just go for the silver one. The second one. The second the one from white the, one. Yeah, second one from the third one from the left. Okay. Θα ήθελα ένα Delight άσπρο.原來希臘咧始終都係一個文明國家咧，而家都需要咧最好就戴頭盔啦，否則有啲咩後果自負咁樣咯，冇辦法咯咁樣，以為咁 free 添仲。One click left. Open the seat. You can put something here. Okay. The cap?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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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Push on. Okay. Press the brake and start. Okay, no problem. Thank you so much. 同大家咧做一個 hotel 嘅 review 啦，啲指型動作㗎啦。咁但係今日我諗我開始嘅時候咧，就先而家去食早餐先。咁我哋由嗰個早餐嗰度開始啦，好嗎？今日咧就好彩咧，就坐到呢個外邊啦，冇咁多人啦。咁佢哋話小心大風啊，我覺得冇問題喎，好清涼喎。其實個個都坐晒入邊 ，thank you。咁佢有個餐單嘅，個餐單其實係自助餐，但係除咗嗰個蛋之外，咁佢餐單呢個蛋咧就有8、9樣嘢俾你選擇，全部都係蛋嚟嘅。咁佢咧有
好 fancy 嘅煮法，亦都有啲好簡單嘅煮法，咁我都試咗幾種嘅其實。咁有啲味道好好嘅，有個叫做smoked salmon 嘅 eggs benny 咧都幾好嘅啲味，即係好好食咁樣咯。即係難得有人會咁用心咧去同你做一個咁嘅即係蛋嘅一個菜式咧，再加上呢啲咁好嘅食材啦嚇，其實我覺得真係呢個餐廳絕對係滿分嘅絕對係滿分。我揀咗呢個咧好健康嘅一個選擇，就有一個蛋，一個 poached egg， 即係烚蛋，即係點講水煮蛋咁樣咧就下邊鋪好多啲牛油果啊，咁加埋啲橄欖油啊咁樣，真係好非常之健康嘅好食嘅一個蛋咯。我而家就自製咗一個咧新鮮嘅車厘子希臘乳酪，咁我覺得就呢個先至係健康加好味嘅。呢個叫希貓貓啊，希貓貓，希貓貓，希臘即係希臘嘅希貓貓，即係希你好嘛個希，加埋咧就係希臘嘅意思，所以佢係好襯佢嘅希貓貓叫做 Hello， hey hello，OK， 哦，咁食完蛋啊、yogurt 啊、生果之後咧，就唔少得我中意嘅 cereal 啦。咁佢嘅 cereal 咧其實有得3種嘅啫，有啲甜嘅，有啲比較健康嘅，同埋普通嗰啲 cornflakes 咯。咁但係佢最 impress 我就係佢嗰啲配料啊。因為咧見到呢啲配料咧，其實again都係嗰啲食材咧係好貴嘅嘢咯。嗱 dates 咧通常都係土耳其呢啲地方出嘅。咁如果大家有買過都知呢啲係講緊馬莎可能10幾粒已經成100蚊㗎啦。咁呢啲仲係咧係冇核嘅添。咁杏仁啦、合桃啦、fix 啦，呢啲係無花果係咪啊？諸如此類啦。咁呢啲咧，老實講都係你去啲5星嘅 resort 都冇嘅嘢咯。咁所以點解我覺得雖然個種類咧就唔係好多，但係其實都係講質素嘅啫。咁另外仲有呢邊啦，有啲杞子都有，呢啲一定係中國嚟㗎啦。咁prunes 啦 ，cranberry 亦都好貴咯。呢啲係喺細包喺呢個City Super 講緊都係60蚊一包。咁仲有啲唔同嘅種子啦 ，pumpkin seeds 啦，咁樣都係啦嚇。咁呢啲就好多地方都有嘅，係啦咁樣。咁所以我都係嗰句啦，我都話係種類就唔係好多嘅，不過我夠咯嚇，夠有突咯，因為質素補翻嗰個數量，我可以咁講。其實咧，能夠有機會喺一個咁靚嘅地方，咁近距離對住一個真係好靚嘅愛琴海食早餐，咁近距離啊，即係好似隻手都摸得到咁。加上有一啲好清爽嘅愛琴海嘅風吹埋嚟咧，我覺得真係人生都冇乜好要求㗎啦。仲有就係嗰個環境好優雅啦，無論喺裏邊或者外裏邊，其實呢度都係歐洲客為主啦嚇。咁啱見有一排日本人就佢講嘢好細聲嘅嚇，行過咧好留心先聽到佢講日文嘅。整個環境咧就係一個好優雅嘅環境啦。呢啲好嘅食物嚇，冇人同你去搶啊爭啊咁樣嚇。大家都互相尊重嘅，咁亦都冇人話周圍喺度隔離咧嘈喧巴閉啊、大聲啊，或者電話不停喺度響啊，喺度講電話嗰啲咧冇嘅，呢度真係冇嘅。我哋嗰幾日都冇見過有人咁做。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 Genskiation 嘅精髓咯，係咪？
我覺得旅行去每個地方，我想細味多啲當地嘅嘢，唔係走馬看花咁樣。所以我 OK 去晒好多地方之後咧，我有個總結嘅嚇，我有個男子嘅一啲國家咧，我係永遠都唔會再去嘅。有啲國家咧，我會再嚟。日本啦嚇，咁I go to Japan for a different reason， 同大多數人都唔一樣嘅理由咁樣啦。不過 anyways，日本係值得去嘅。新加坡我好中意嘅，啲人覺得你好奇怪嘅，新加坡就啱。不過 anyways 都係個人選擇啦，係咪？咁呢度啦嚇，更加係唔使講啦。過去今年係我哋即係嚟咗呢度第31年，係第31年。咁樣咧就我冇仲係嗰個新鮮感仲係喺度嚇，我仲係好，所以我會繼續嚟嚇。咁辛苦嚟，香港係冇直航機嚟呢度嘅。以前新加坡航空都有飛，由新加坡飛雅典，而家都冇咗嗰時。咁變咗係好轉接嘅一件事咯。嚟呢度真係30個鐘頭幾辛苦嘅咁樣咯。但係我都會再嚟，但有啲地方我就唔會再去。咁所以咧，我諗都係一個過程啦，係咪？咁大家就按自己喜好啦。咁我覺得我嘅最重要嘅點都係頭先嗰句啦，唔係所有地方都值得去。年輕嘅時候有機會嘅時候，行得喐嘅時候咧，你冇病嗰陣咧，你係應該去多啲地方 explore 呢個世界，冇問題嘅。跟住就決定咗邊啲地方係唔應該再去，咩地方可以再去，一去再去咁樣咯。同埋都係細嚟當地咯，我覺得就唔好淨係睇表面嘅嘢。去日本唔好淨係去 Yodobashi 嗰度掃最新嘅相機啊，去呢啲即係 come on 係咯，又唔好去食一雞野家咯，去日本係嘛，即係嗰啲咯。即係希貓貓又喺度啊！佢唔知驚完未咧？睇下先。佢呢啲小動物咧，好怕呢啲相機嘅物體嘅，我睇下先。咁食完早餐咧，就同大家參觀下酒店嘅 lobby 啦。咁佢唔係好大嘅，不過其實以呢度嚟講咧，都算係好寬敞㗎啦。其實，咁第一個感覺咧就係一個好 cosy 嘅感覺。佢用咗呢啲咁樣嘅雲石啦，同埋咧有一個呢度typical 嘅Mykonos 嘅一種粉白色嘅牆身啊，係有啲 texture 嘅，咁所以成件事做出嚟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優雅、好 cosy 嘅感覺啦。咁加上佢嗰啲咁嘅裝飾咧，其實都有啲藝術嘅感覺啦。例如一啲擺設啦，一啲牆上邊嘅 decoration 啦，同埋我幾中意佢呢兩張咧係懸吊嘅椅啊，我覺得都幾得意。咁有啲書架啊成咧，其實就做成一個好人文嘅一種感覺啦。咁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有時啲 sofa 咧，啱啱有人坐喺度，行過去望一望先。而家好興咧呢啲好大本嘅 oversize 嘅 books， 幾靚啊擺到。Hello。佢呢種 sofa 咧個感覺係好 cosy 嘅，即係好大張啊，好舒服啊！呢個手臂咧係你好想坐落去咯。所以好多時候咧，啲設計咧就係講嗰個 detail 啦，喺嗰個即係嗰啲咁嘅細節位度咧，係做成點樣樣？真唔需要太大嘅。我覺得呢個架咧，營造嘅氣氛效果係好好，我幾欣賞呢度嘅室內設計。喺 lobby 另一邊咧，原來仲有一個咁嘅 terrace 嘅喎。哇！呢度好正啊！呢度佢係咧有啲 shelter 咗咧，即係唔係好大風嘅。
咁但係咧，你話啊三五知己喺度坐下傾下偈咧，真係一流啊！而且咧，佢用呢種咁樣嘅設計咧，有一種好自然嘅感覺咯，係嘛？有啲藤啊，有啲咁嘅一個真嘅木嚟嘅啊，咁鋸出嚟嘅一啲成塊咁大嘅台，真係 wonderful！ 呢個設計真係好靚。咁當然啦，你就要有個環境去 match 佢啦。咁呢間酒店咧就係響坐落咗一個小山坡上邊嘅，咁 that's why 佢有一個咁靚嘅景咯。又不至於太高嘅，咁而佢望到嘅方向咧，基本上都係向西啦，就對住下邊呢一個 town centre 嘅嗱，下邊呢度咧就係成個 town centre 啦。咁如果你行落去咧，都幾係嘢㗎，你真係幾係嘢㗎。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揸電單車仔啊，或者係你坐的士嘅話咧，咁大約5分鐘到就到㗎啦，就唔係太差嘅。咁佢基本上咧，所有客房除咗一兩個之外啦，所有客房咧都係向住一個大海嘅，都係 ocean view 嘅。咁樣咧，呢啲咁嘅 view 咧，講真，咁靚嚇，都係講緊呢度2000零蚊一晚啦港幣。如果係一個同樣嘅 Four Seasons或者類似咁樣嘅級數嘅酒店啦，唔好話 Four Seasons啦，就算你話平啲嘅，可能係咩 Intercontinental 嗰啲啦，總之有個咁嘅景嘅咧，你講緊嘅就算泰國咧，都離唔開5、6千蚊一晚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係絕對係物超所值嘅。泰國嗰個海咧都冇呢度一半咁靚啦，只有個大海有咩特別咧？咁樣咯。好啦，咁我哋翻上邊咧，睇下間房咯喎。嗱，入到嚟咧，第一個感覺就係好寬敞。呢間房咧，大概我諗有400尺度啦。咁佢應該係俾 upgrade 我嘅。咁呢度有個衣櫃啦。咁其實佢都有晒啲基本嘅 amenities 啦，嗰啲夾萬啊，嗰啲基本嘢都唔少得咁樣咯嚇。個樓底係好高嘅嚇，呢度應該有大約有12尺度啦嚇。咁就有啲好 typical 嘅希臘嘅建築嘅一啲橫梁喺度嘅。呢間酒店咧我初嚟嘅時候咧唔係咁嘅樣嘅嚇，比較冇咁即係冇 update 嘅。咁佢係最近呢6、7年先裝修過啦嚇。咁有好 typical 嘅呢啲地板，呢啲係香港都好興嘅嚇，呢啲嘅石頭啦，好多都係意大利嚟嘅咁樣咯嚇。就我覺得都會係覺得basic， 但係 luxurious， 因為其實 luxury 嘅感覺就係間酒店都係呢啲嘢㗎啦嚇。你有啲咩突出嘅嘢咧？冇咩㗎啦，係咪？除咗個名氣之外，咁但係咧嗱，呢張床首先咧就係一個應該係 queen size bed 嚟㗎，我瞓得好舒服。咁樣咧就所謂 luxury 咧，我覺得第一件事就係空間啊。嚇！你冇空間嘅話咧，就冇豪呢個字嘅嚇，所以我唔知點解有啲人咧會包裝成咧咩300尺都話迷你豪宅。如果迷你同豪宅呢兩樣嘢根本就係相對噶嘛，係嘛？點可以迷你又係豪咧咁樣樣？咁可能價錢係豪啦。anyways，冇點包裝過啦嚇，我都擺晒啲嘢喺度，俾亂七八糟嗰啲啦。咁另外就個洗手間啦，咁都係好現代嘅，好現代化嘅啊。有個shower 啦咁樣樣咯嚇，咁所有嘅有個即係叫咩rain shower head 啦嚇，咁樣都舒服嘅咁樣咯。但係最殺食嘅地方就係嗰個露台啦，或者叫 terrace 啦嚇，唔知你哋點稱呼佢啦，叫 terrace 或者係其實係一個 balcony 啦咁講。咁樣咧就係我間房就特別有個靚嘅一隻好棵好靚嘅樹啊嚇。大家見到佢咧係好靚，咁增添咗咧成個嘅一個好 cosy 嘅感覺咯。亦都有一個台仔喺度啦，你可以夜晚或者黃昏嘅時候咧坐喺度睇日落嘅呢度。
咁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一個超級無敵景啦。大家見到最遠嗰度咧就係嗰個郵輪啦，同埋嗰個碼頭啦。好，咁呢個酒店分享就大概到呢度為止啦。